So Kachara House 咧係其實5年前咧係因於我媽都入咗醫院，跟住係病得好重，跟住我就因為四周圍我聽我朋友講依間廟好靚啊，嗰間廟好靚啊，所以我就繼續去拜咯，去祈求我媽快啲好翻。跟住機緣巧合之下咧，就我有個 friend 係唔係 Kachara House member 嘅人嚟嘅，但佢就同我講你要唔要試下收尾馬斯度一間佛教會中心咧？可唔可以試下嚟度拜一拜下，睇下可唔可以幫到你嘛啦？打擺嚟到嗰時候咧，就 Kachara House 閂咗嘅。我就睇到門口有黐住一張紙，跟住就有個電話打俾有個電話叫我哋打過去問，如果有咩問題嘅話，想知道about Kachara House 就打個電話去問。所以我就打個電話去問咯。等我打個電話咧，有個人接咗個電話，佢就講咩事？我講我想入嚟拜一拜下貨，幫我阿媽祈福，希望佢快啲好翻，因為我媽入咗醫院，入咗 ICU 係急症。跟住佢就講暫時 Kachara House 係閂咗嘅。佢講如果你真係要拜嘅咧，你就倒不如去 SS2 嗰度文物中心嗰度。所以佢講嗰度嘅人會幫到我，所以我就同我 friend 就揸車去到 SS2 嗰度去揾嗰個 Kachara Paradise。所以我哋揾到之後，我就上去咯。上去我睇到哇，好多佛像喎，唔錯。咁有個 lady 咧，係名叫 Maple， 所以佢就問我咩事。我講我其實係我想嚟參拜同埋幫我媽祈福。跟住佢就同我講咧，就你可以喺度祈福咯，我係教你點做啲 prayer 嗰啲咁嘅嘢。所以佢就教我就教第一個 prayer 係教我嘅咧，就係攞阿媽送架巴同埋 Protector Satrap 嘅 prayer。所以嗰時候佢就準備晒所乜嘢咯，就嗰啲 prayer 嗰啲 incense 嗰啲 prayer sheet 所乜俾我。所以我就同我 friend 坐住喺嗰個送架巴個 order 前面嗰度。嗰時候我睇到嗰3個佛像咧，我都唔知係邊個嚟嘅，所以我就冇理啦，就坐低落嚟唸咯。佢成個 prayer end 咗之後咧，Maple 就俾咗份喇嘛送架巴嘅 prayer 我，同埋個 protector prayer 我，跟住亦都俾埋一個 Medicine Buddha 嘅 mantra 我。because 我本身對藥師佛咧就好有緣嗰隻，我好中意藥師佛，所以我就每一日咧，佢就同我講，每一日你翻到屋企咧，做誦經一擺，希望可以幫到我媽嘅。所以我就聽佢嘅 instruction 咧，就每日去誦經咯。我媽嘅狀況咧就when 我一 start 做 prayer 嗰時候啦，就有好多喜樂，我就繼續念經。我每晚喺屋企念完之後，我去探我媽，我就會坐喺我媽床邊嗰度，我就一味攞住抽馬啦，就一味念藥師佛經，一味誦經，一味同佢傾偈，同佢講。但係每次我一誦經嗰時候，我同佢講話嗰時候咧，我係 feel 到佢聽到，雖然佢係不省人事，但係我係 feel 到佢聽到，因為我睇到佢嘅眼有淚水滴出嚟，所以我都其實我媽，你嘅仔生性，我而家開始係咪誦經俾你，我希望你快啲好翻咯。嗰時候我好想見到 Rinpoche，因為我想得到啲啟示，我想得到想知道有咩辦法可以幫到我媽，可以幫我媽嘅病快啲好翻，或者我要做啲咩嘢可以令到我媽盡快恢復，盡快離開急症室。我每一日去醫院睇到我媽咧，就佢嘅病就一味冇好進展，仲係一味變壞，仲係昏迷。我真係冇晒辦法，我真係唔知我可以做啲咩。跟住直至到我阿媽過身，我都係冇緣見到仁波切，所以我哋就嗰時候就平復下自己嘅心情，去安排啲身後事咯嗰啲嘢。跟住我亦都有打電話俾 Maple， 同 Maple 講我媽過咗身。跟住 Maple 好 generous 嘅，就 arrange 嗰啲 flowers 嗰啲白金嗰啲嘢嚟so 送去我屋企咯。等嗰日我哋誦經，等直至到我媽做晒所有嗰啲誦經嗰啲嘢係咪？嗰啲 prayers 嗰啲嘢係咪？嗰陣我係經過一個佛教學 Kachara House member 嘅人叫 Millie Lim， 所以佢同我講 KH open，so 你嚟啦，因為嗰日我哋會做喇嘛坐巴，等我就嚟就跟佢哋一齊做 prayer 咯。做咗一半，我聽到佢哋講 Rinpoche 會嚟，所以就係嗰個機緣巧合之後，我第一擺見到 Rinpoche， 嗰時候係我阿媽真係過咗身嘅時候，跟住。Rinpoche 嗰時候第一個讀碑就講嘅咧，就關於講到係我哋人點解係咪有啲嘢我哋想得到，或者有啲嘢我想見到，我哋點解得唔到，點解見唔到？嗰度就
就啟發到我去點解我見唔到 Rinpoche，因為我媽直接到我媽過身，我先見到 Rinpoche。可能係一樣嘢就係我冇嗰個緣分，同埋我媽都冇嗰個緣分。亦都我經過一個朋友同我講嘅係，其實你媽過身咧，唔係講一件唔好嘅事。你自問你係屋企入邊最細嘅，你阿媽最錫你，你阿媽唔想你再行翻你嘅舊路，即係唔想我行，我想點就我想點，我嘅性格係咁就咁，我唔會去為其他人而改。所以呢一樣嘢啟發到我就係、我諗到係我媽真係好錫我。如果唔係因為我媽咧，我唔會入到嚟嘅 Jar House。如果唔係因為我媽，我唔會見到 Rinpoche。如果唔係因為我媽，我唔會去 practice 我嘅佛法，去學佛，去聽佛學。因為各位，如果你同我講係咪有邊個 Rinpoche啊，邊個和尚講佛法啊、講經啊呢啲，你叫我聽，我係唔會做呢啲嘢。我情願喺屋企瞓覺啊、打機啊，或者上 internet 上網同朋友傾。我情願做啲我唔會去聽。但係我朋友同我講，自從你媽都過咗身之後，你入咗嚟嘅 Jar House，佢睇得出我成日會嚟參加呢度嘅 activities 啊，嚟呢度嘅法會啊、念經啊、誦經啊，跟住幫手呢個佛教會啊做啲嘢啲咁。所以佢講你睇到我人生嘅好大嘅變化。我自問我人生嘅路線係我媽一味喺後邊一味輔助我，一味幫助我行到我入一個正確嘅線。So that 我唔會行歪路，所以我會行翻正路。So 我阿媽過咗身之後，我就冇咗依個導師。咁點樣咧？我阿媽又擔心我，因為佢已經唔喺我身邊嘛。So 我阿媽就機緣巧合之下，可能冇單 send 個 message 落嚟 send 俾我阿媽嘅，我就會入到你嘅 Jar House， 跟住繼續教導我嘅人咧就係 Rinpoche。其實我未入佢 Jar House 之前咧，我真係心中有好多疑問。我一味問我嘅，因為我成日好中意人比人。點解我有啲朋友係咪佢屋企咁有錢？點解佢老豆老母咁錫佢？點解佢有一個咁好嘅阿姐？點解喺身邊成日用唔完嘅錢啊？用唔晒嘅錢啊！愛錢佢就有錢，佢都去嗰啲高貴嘅 shopping 啊、買嘢啊呢啲咁嘅。點解佢哋有咁嘅生活？跟住點解有啲人係咪個樣咁靚？點解我個樣係咁？點解有啲人嘅身材係肥，有啲人嘅身材係瘦？所以我心中有好多呢種咁嘅疑問。我就問我自己：點解我唔可以好似佢哋咁樣咧？咁機緣巧合之下，一擺 Rinpoche 俾一個 teaching，Rinpoche 就俾嗰個 teaching 啊講 about 因果呢樣，因果循環呢樣嘢。Rinpoche講你前世所做嘅嘢會 affect 到你後世。如果你想下一世再世為人嘅話啦，你就要好好利用你呢一世，因為我哋今生係咪呢一世入邊係咪？我哋係人，我哋有對手，我哋有對腳，我哋有個頭腦去思想、去諗、去做、去聽。所以點解我哋唔可以？點解我哋唔利用我哋呢一世嘅人嘅身體去做多啲嘢咧？去利益大眾。點解我哋唔去幫助更多需要幫助嘅人咧？我哋可以 prepare 我哋下一世嘅轉變。到我聽到 Rinpoche 嘅 teaching 之後咧，我嘅生活改變就會係我唔再人比人，我唔再去 compare 點解佢咁有錢，點解我冇錢？點解佢咁靚仔，我唔靚仔？我唔會有呢種疑問，因為我本身知道係因果循環呢樣嘢。我入嚟嘅 Jar House 咧，我第一個接觸到嘅經文咧，就係宋家巴大師嘅經文咯 ，which is 佢哋叫滅字嘛。所以嗰個經文咧就會係5行字嘅，所以對我嚟講，哇，好長喎、我諗住係好似奧曼啲白面空咁啊，可以快練。但係如果要數一粒珠嘅話，係咪係等於你要練晒嗰5行字先算係一粒？所以我開頭練咧就覺得比較辛苦啲，因為嗰時候我唔知道宋家巴大師係邊個。我就聽佢哋講話，呢個好好㗎，呢個好好㗎，你練啊，所以我就跟住佢哋練咯。跟住有一擺咧，就機緣巧合之下 ，Rinpoche 又俾一個 teaching about 宋家巴，係一個好簡單嘅 teaching，去講 about 邊個係宋家巴。咁師傅咧Rinpoche 入邊就有講到宋家巴大師咧，其實係一個好好嘅嘅 Buddha，我哋應該去 pray。
如果宋格巴大師包含咗3個菩薩喺入邊，第一個菩薩咧就係觀世音菩薩，另外一個就係智慧菩薩啊、文殊菩薩，第三個咧就係保護我哋嘅我哋嗰啲邪魔妖怪入侵啊嗰啲，就係金剛菩薩。所以嗰3個菩薩咧係有咩效用咧？就係第一樣嘢，係會俾到我哋慈悲心咯，俾到我哋智慧咯，同埋保護到我哋咯。So Rinpoche有講過一樣嘢，就係你做滅智媽嗰時候唔係一味親。如果你可以做到觀想嘅話，你 meditate 嘅話係咪個效果仲更加有效？所以 Rinpoche又俾一個好簡單嘅 meditation method 俾我哋咯，話我哋親啲個滅智媽係咪？所以我就試下用 Rinpoche講嘅方法，教我哋嘅方法去練滅智媽。我就慢慢去做我嘅 meditation，去觀想個桑格巴喺我個 crown 落嚟，個光點樣入去，點樣 purify 翻我嘅身體啲。我慢慢做埋，我就開始唔覺得滅智媽會好長，我反而覺得我成個人舒服好多。每擺我參完之後，我真係覺得成個人輕咗，好似我已經冇煩惱啊。因為 Rinpoche有講過，滅智媽呢5行字係好有意思。第一行字就係講解觀世音菩薩，你係觀世音菩薩。觀世音菩薩係俾到我哋啲咩咧？就係俾到我哋慈悲之心。如果我哋人咧可以好似觀世音咁，我哋 practice 到慈悲之心嘅話咧，咁我哋啲驕傲啊，我哋啲 arrogant mind 啊，就會離開我哋，即係我哋唔會去咁樣去對待嗰個人。第二行字就講到係文殊菩薩，文殊菩薩係智慧菩薩，所以我哋參得越多嘅話咧，就會俾到我哋更多智慧、更多知識去學識佛學，同埋學識做人嘅道理。第3行經文咧就係講解到金剛手菩薩，所以金剛手菩薩咧可以幫助保護我哋唔會俾鬼攻擊啊，或者俾妖怪入侵我哋嘅身體啊啲咁。佢亦都仍有一個好處咧，就係可以保護到，因為我哋人咧有好多心魔。其實人最大嘅弱處唔係鬼嚟格招你啊，或者邊個妖怪嚟入侵你嘅身體啊，嚟佔霸你嘅身體。其實我哋人最大嘅弱點就係個心魔。如果我哋可以驅走我哋嘅心魔嘅話，係咪？我哋係唔會有咩事，我哋亦都唔會去亂咁諗嘢，我哋嘅心會定落嚟。所以第4行經文咧就講解到偉大的桑格巴，我好用心的去 pray to 你。所以最尾一行咧就係希望你可以幫助到我，俾我慈悲之心，俾我智慧及保護我，繼續去做一個做人應該要做嘅嘢，亦都去懂得人生點樣將佛法用入我哋嘅人生。所以呢個滅智媽呢一行字咧，就我覺得連起上嚟，跟住我再睇翻佢嘅意思，我覺得係好有意思。其實對我嚟講唔係一個經文，對我嚟講咧係一個人生嘅指導。我舊擺嘅性格咧，我可以同你講，我係好暴躁嘅人。我喐親兩親咧，我就會發脾氣。我個脾氣好臭，我脾氣好大，我甚至可以鬧人鬧到人喊嗰個。跟住我做工方面咧，我係要求完美，我係完美者嚟嘅。我追求完美，我唔會追求失敗。如果係失敗嘅話，我要知道點解失敗，我要清楚一樣嘢，點解你會失敗，點解你會做唔到，點解我攞唔到呢個 deal 入嚟，我要知道嘅原因。所以好多人咧同我做工嘅話，佢哋好驚我，因為佢哋每一日朝頭早見到我係咪，佢哋會驚，即會唔會俾我叫入去一間房入邊，跟住鬧，跟住 question 佢哋。每個佢哋見到我係好驚，所以就呢個就係我嘅性格，我舊位嘅性格。直接到我入到嚟 Kajara House，我開始 practice 佛法，開始聽 Rinpoche 嘅啟示嘅講經，我就開始慢慢將我自己嘅人生轉變，即係將我嘅性格冇咁暴躁。其實做人點解要咁暴躁？跟住做人點解要追求咁完美咧？唔係所乜嘢都咁完美，係咪？每一樣嘢發生，就算幾完美都好，都係會有缺陷，都會有個漏洞。世界上每一樣嘢係完美，所以就嗰度我慢慢學識懂得去放低我嘅脾氣，放低我嘅自我，學識去體會人 ，rather than 去鬧一個人。其實大家都係打份工，大家都係為社會服務，為公司搏殺，
為公司爭取好多嘢，大家都係為咗份糧養屋企，何必要搞到你死我亡嗰種情景啊？即係何必我要製造嗰種 politics 喺我 office work 入邊，喺我 corporate work 入邊咧？倒不如我將呢種 politics 係咪轉化去一種好似對親人嗰種親情方式啊，會舒服好多。另外一樣嘢就係我諗到係，如果我去用體諒人哋嘅話啦，我個 team 都會好用心去幫我做嘢，因為佢知道我關心佢哋。Kechara House 咧就有一個好處就係佢哋有法會呢樣嘢。法會咧，如果我哋嚟嘅話咧，就可以幫助到我哋平復我哋嘅心情，等我哋喺我哋心靈嘅需要方面咧得到平靜。因為我哋成日喺呢一個可以講話呢個酒肉世界入邊啊，做工啊、玩啊、去蒲啊、去溝女啊呢啲咁嘅，點樣講都好，總要需要一個平靜嘅地方，可以令到我哋嘅心定落嚟、安定落嚟、舒舒服服去諗一樣嘢。因為我哋念經嗰時候，我哋唔會有太多雜念。我哋一念經，我就會專心去做 meditation 去觀想，跟住去念，去用心啲去念，所以我哋嘅心就會慢慢平復落嚟，慢慢平靜落嚟咯。除咗法會之外啦，我自己本身咧都係嘗試過某啲方面去平復翻我自己嘅心情。有一樣嘢我試到係好好嘅咧，就係Kechara House 咧有一個 department 係叫做Kechara Saraswati Art。所以呢個 department 咧 basically 咧佢哋係製造嗰啲馬拉畫下佛像嗰啲。所以我自己本身咧就有親身體驗過去幫一個未上漆嘅佛像去畫佢嘅金身，去幫佢上漆，幫佢畫佢嘅身體、佢嘅 features 嗰啲嘢。其實呢個對我有咩幫助咧？第一樣嘢就係因為講畫畫嗰方面啦，係好講求 patience。如果你冇嗰個 patience 嘅話，係咪你就會好快我唔愛做啦，我放棄啦，我唔愛啦，我係唔得嘅，我係畫唔到，我係做唔到嘅。所以呢一樣嘢咧，就係可以幫助到我 train 我嘅 patience 咯。即係我就算我畫唔到，我都去畫；就算我畫錯咗冇相干，我抹咗佢，我再游過。所以可以 train 到我嘅 patience。即係如果我變成我唔會一個係咁急躁嘅人啊，咁暴躁或者咁急躁嘅人啊，慢慢享受去畫錯咗冇相干咯，抹咗佢就畫咯。因為呢樣嘢令到我學到一樣嘢就係承認自己嘅錯。唔愛對自己講，我永遠係啱，所以對我哋人對我哋嘅人嘅 attitude 嗰方面係咪係有好大嘅轉變咯？其實咧，人生苦短，10年，好命嘅話就可以活得好耐，唔好命嘅話分分鐘聽日就講拜拜。點解我哋要咁執着每一樣嘢咧？倒不如放開對你自己舒服啲，心情都會好啲，而且你都會好開心。所以呢一樣嘢對每個人係好重要，做人唔好太執着，永遠要識放得開同埋睇得開。